好啦，咁呢條仔咧翻過嚟彩石村呢一度。咁我哋呢一間咧係230尺啦，2至3人嘅單位啦。咁我哋終於啦已經啦係連家私啦都安好晒啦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下佢。咁入到嚟啦，呢個係大門口啦。咁啊呢個係廁所，呢個係廚房嚟嘅。咁啊一入到嚟嘅時間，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咧會有一個鞋櫃係做咗出嚟。咁啊上面係玻璃櫃啦，下低就攞嚟擺鞋嘅。咁啊中間嘅位置咧，同樣咧一貫作風。咁我哋做翻一啲條子，加翻啲燈帶，做翻呢啲圓角，唔好冚親整親就得㗎啦。咁啊後面嘅位置呢方面啦，就可以擺到一個咧係1.8米嘅雪櫃，係啦。咁啊雪櫃大細咧由你哋自己決定啦。咁啊上高作為個吊櫃，唔好嘥咗佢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埋個廁所方面啦，換咗呢個係接門嚟嘅。好啦，咁打開咗佢啦。嗱，同樣嘅用咗呢個咧係大鏡櫃嘅形式咧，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咁呢塊原裝鏡啦，係啦，咁啊拆咗冇牙仔就唔好拆佢啦。咁側邊呢一度係啦，咁啊成排鏡櫃俾埋你㗎啦。咁呢度用咗個係台底盤，側邊呢度咧做埋個石冚。咁啊最緊要啦就係啦，設計方面咧由你哋自己話事，中意咧跟翻呢一個石啦，跟翻一套又得。好啦，咁啊側邊呢個位置同樣嘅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咧？擺下地拖，擺下掃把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成個浴屏咧都係冇做到嘅，因為比較上係偏窄咗啲嘅。好啦，咁啊廁所講完啦，咁我哋可以咧睇睇個廳嗰方面啦。嗱，大門口側邊呢次咧，我哋咧係擺咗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係一個係電視櫃嚟嘅，咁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呢次咧係開放式設計啦，就係冇做到間房呢樣嘢嘅。咁我哋有咩特點咧？就係嗰個台面加埋呢個背景方面啦。咁我哋做咗呢一個咧係咩咧？叫做咧係一個係石紋嘅系列嚟㗎啦。咁因為呢次我哋呢一間屋個設計方面咧係用咗一個純木式嘅設計，即係簡單啲咧，有啲人什麼叫做和風啦嚇。咁我哋唔想太過單調，咁我想突出少少啦。咁所以咧呢次我只會喺呢個電視櫃方面用咗第二個顏色。咁啊上面做翻個玻璃櫃啦，咁啊上面亦都有埋個收納櫃俾埋你。最緊要全部做翻晒呢啲係圓嘅位置㗎啦。咁啊除咗圓之外嘅，咁好似啦呢啲手指仔啦，我平時啦都係做開晒㗎啦。咁嚟做啲乜嘢咧？翻屋企有時我哋可以咧擺下啲絲巾啊、手袋仔啊嗰啲咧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呢度一勒掃過去，成個廳可以自己睇得到啦，非常之大。淨係數階磚咧，1、2、3、4個半階磚。簡單少少講一句啦，差唔多有9尺地方。呢度擺張1.5米嘅梳化，可以梳化床開埋出嚟冇問題嘅。個梳化側邊梗係要整翻個櫃仔啦，叉下電啊、飲下嘢啊，咩有個地方擺下嘢嘛。上高全立櫃俾埋你。咁我哋呢次個設計方面咧，可以望得到嘅，細心啲你會睇得到㗎啦。咁我哋呢個冇做條子，但係有聲。我哋做咗乜嘢？我哋做咗呢個係慳線，一邊慳線一邊平面，再平面再慳線，再嚟個條子一勒個俾晒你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張床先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啦，張床大細隨自己中意，4尺半、5尺、3尺你話事啦。好啦，一條路、兩條路自己中意啦。咁呢一度咧側邊呢個位置啦，咁我哋咧同樣嘅咁即係叫做兩邊落床啦，係咪啊？咁張床好高嘅，因為你可以睇得到啦，呢度會有1級、2級、3級。咁咧可以啲篋咧直接就咁擺落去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啊特別地方咧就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床背後面呢個位置啦。嗱，稍後咧加翻條衣通上去啦，咁可以攞嚟做咩啊？晾衫。咁如果晾衫咧天氣唔好點算咧？最緊要做翻個電掣。電掣做乜嘢？放個抽濕機喺度，呢度加翻條窗簾，咁啊可以等於一個咧係乾衣房嚟㗎啦。咁你今日呢個單位咧，你可以睇得到啦嚇。咁啊成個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咁啊我哋咧再睇埋啦，我哋個廚房同埋我哋咧仲有啲咩特別地方？嗱，廚房方面嘅可以望到啦，吸嘴已經換咗㗎啦。咁呢度煤氣爐設計做翻個高低級斜盤、洗衣機、飯煲、水壺係啦，上面呢啲係不鏽鋼。係啦，不鏽鋼式拉絲係啦，貴嘢嚟嘅係啦。不過咧，最緊要你喜歡就得㗎啦。顏色款式全部自己中意自己揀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有啲人就話喂，咁啊成個廳就見到啦。咁啊食飯喺邊度食咧？好啦，唔好講食飯啦。我哋平時擺張梳化喺度，側邊就可以擺嘢啫。夜晚宵夜點啊，簡單啲啦。呢度可以拉出嚟成個櫃。拉出嚟做啲乜嘢？我哋可以擺喺梳化前面側邊，我哋可以當一個茶幾攞嚟用，一樣可以嘅。至於你話食飯方面嘅，再打開佢啦，成張石面嘅台已經係走咗出嚟呢一度㗎啦，好窄身，因為我哋係張台都係訂做嘅，係就翻你嘅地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出嚟可以開到幾大咧？咁我哋可以開出嚟睇一次，係啦，不論地方大與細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你話平時
我哋開咗佢出嚟呢一度啦，可以見到個 size 頭尾前後基本可以係4至6個人，絕對係冇問題嘅，絕對冇問題嘅，可以放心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單位咧，咁我哋咧稍後咧執埋少少手尾啦，咁我哋咧就係交翻俾人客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攞到啲200零尺喎，居屋啦、公屋啦都好啦，冇所謂嘅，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咁我哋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